各位觀眾大家好啊，我係阿傑啊。今日咧嚟到我哋珠海咧同中山嘅交界處啦。咁我所處呢個位置咧就係屬於三鄉嘅呢個實話實說啦。呢個屬於三鄉嘅。咁呢期嘅節目咧就比較特別咧，同埋比較 hit 嘅，因為講緊嘅係咩咧？可以講緊咧係49萬咧可以買兩套單位啊，即係雙鎖匙嘅單位。另外咧49萬咧仲可以買到一套咧3房1衛嘅4米5層高嘅精裝修單位，就係我哋身後呢座啦。咁我身後呢座呢，佢總層高呢係10層高嘅啫。咁啊10樓已經賣晒㗎啦。咁我哋而家賣緊呢4樓啊5樓啊都有貨㗎。咁啊總價呢就49萬到53萬嘅精裝修嘅現樓，即買呢即入住嗰種㗎啦。而家呢睇翻我哋成個沙盤嘅一個佈局啦。咁我哋成個沙盤呢有11棟樓嘅。咁呢一 part 呢就係我哋住宅樓啦，基本上清貨㗎啦，仲有10零套嘅。咁啊9000零蚊一個平方嘅。咁呢棟呢就係我哋一棟嘅70年產權嘅公寓啦，總層高呢係10層嘅。咁而家我哋在售嘅單位呢49萬呢就買2套單位嘅，可以有2倍嘅一個收益嚟嘅。而且佢呢個單位嘅設計呢都係好特別嘅。我哋而家上去睇下佢究竟係點樣嘅先。OK 啦，而家呢我哋上嚟到6樓呢度啦。呢度呢睇到呢一套呢係雙鎖匙嘅設計啊，49萬呢可以買2間單位嘅，正唔正？而且呢仲係精裝修嘅。咁而家買一個單位呢，即係49萬呢買一個單位呢送一個車位俾你嘅。咁呢個單位呢而家呢佢係做到呢保底收租呢1600蚊一個月嘅。咁啊沖涼房啦、洗手間全部都配有嘅。咁呢個呢就細細地，佢係53平方呢做成2間嘅。咁一間呢就租16蚊，咁2間呢你做到3200蚊，咁個回報率都蠻高㗎。而且呢個呢就係我哋4A 級嘅一個森林公園啦，70年產權嘅公寓可以做到咁樣呢，其實都係好靚㗎。有陽台嘅公寓呢係更加之少啦。咁上邊呢可以睇翻呢，我哋層高呢係4米5嘅，上邊呢可以整個休息區啦。咁呢套單位呢，其實呢又可以用嚟出租又得，用嚟自己住呢亦都係冇問題嘅，因為佢嘅層高呢夠高咗之後呢，住起身嘅嗰個壓迫感呢係好舒服嘅，根本上就冇壓迫感㗎。我哋而家出嚟睇睇隔離嗰間先，因為呢套單位呢2間為一套單位，總價49萬。咁呢套單位呢佢就冇做到複式啦，佢做一個高層嘅。咁一入嚟嘅話呢，同樣都係同頭先嗰一樣咯。只不過佢嘅方式就轉咗咯，佢呢個咧整咗個大平層大高層嘅，而且呢邊咧佢露台喺出邊，佢冇間咗個露台。當然咧，佢呢個咧係一個示範單位嚟嘅啫，咁佢交樓嘅時咧都係有嘅，係啦。咁呢套單位咧同埋隔離嗰單位一齊加埋咧49萬8啊！而家賣樓咧仲送一個車位俾你嘅，收租咧而家咧同你簽約保底咧1600蚊一個月嘅，咁你2套單位加埋咧，就每個月咧租3200蚊嘅，咁個回報率咧都係相當之高㗎啦。咁睇下大家有冇中意呢種單位雙鎖匙嘅？如果話喺大陸買套單位啦，一套嚟住嘅，一套用嚟收租嘅，咁亦都冇問題嘅。咁而家咧，我哋去睇翻上邊仲有間咧係3房嘅，整到複式3房嘅。我哋陣間上去9樓睇一睇。而家我哋上咗嚟9樓啦，睇一套咧52方嘅，做到3房嘅。而且咧仲係複式嘅3房，入嚟咧可以感受到咧一啲都唔會壓抑嘅，因為個層高咧有4米5嘅。咁啊可以睇到咧個開放式廚房啦、sofa 啊呢啲係比較居家型嘅。出邊咧仲有個露台啦，呢個露台咧同樣都係睇翻我哋呢個森林公園嘅，非常之靚啊！個綠化綠油油一片咯。1樓咧就做到一個咧房間嘅，作為一個長輩房嚟使用。呢度咧就係一個長輩房啦。咁呢邊出嚟咧，呢個位置咧有個閣樓嘅，可以作為一個收納嘅地方啦。我哋而家上去2樓睇下，2樓咧佢係做到一個咧2房1衛嘅。嗱，呢度就喺個洗手間啦。咁呢啲咧，因為咧佢係層高4米5咧，咁佢隔開做3房咯，總共係做3間房嘅。咁呢邊咧就可以。得閒咧，屋企人上嚟啊，咁啊房間咧就夠住嘅。而家呢套單位咧，總共咧就49萬咧就可以拎低呢一套單位噶啦，
精裝修，又係現樓嚟嘅。咁而家咧買樓仲送一個車位俾你嘅。咁周邊配套咧都係十分之齊全嘅。隔離唐家呢邊咧，我哋有幾間大學嘅，並且呢邊翻去深圳咧都係40分鐘時間咧就可以翻到深圳噶啦。並且我哋呢邊翻港珠澳大橋嘅話咧，亦都係40分鐘咧可以翻到我哋嗰邊嘅關口噶啦。咁呢邊咧出租又好啦，自住又好啦，個環境咧都係比較舒服嘅。咁呢套單位咧總數49萬嚇，有中意嘅朋友咧，下面評論區揾我啦，我發啲詳細資料俾你睇睇，或者得閒上嚟睇下我哋實體樓啦。我哋今集節目到呢度啦，下期再見，拜拜。